今日我哋落到嚟呢個叫南芝多丁啊，咁呢度對出外面呢就係三河灣嚟噶啦。咁我哋今日嚟呢度呢係賓燒啊，即係燒海鮮。咁但係咧呢一間呢就係必須要預約嘅，咁所以呢大家如果嘅話呢就可以打電話過嚟預約。咁門口駐車呢都係無料嘅，你見到有好大個嘅駐車場啦。咁但係如果大家呢係唔想預約啦，覺得好麻煩或者去講日文嗰啲呢，大家可以去我而家手指指住呢一棟嘅魚市場食堂Sakudo。咁嗰度裏面呢，就又可以即場買啲生蠔啊、蜆啊等等嘅呢。旁邊呢棟嘢嘅隔離呢，呢個位置呢，就係一個帳篷嘅位呢，就可以喺裏面即買即燒，就唔需要預約嘅。咁我哋今日去呢度呢，就環境比較優美啦，因為佢就要預約啦，又買嘢飲啦，然後裏面有個縫呢，即係好似真係一間餐廳咁樣呢，個環境相對嚟講呢，就靚啲嘅，仲可以望住個海嚟嘅食添。不過今日都幾大風啊吓！我哋而家入去啦。咁呢度呢，就係可以買嘢啦，跟住就即場喺旁邊隔離裏面呢啲咁嘅座位啦，直頭好似我哋香港嗰啲 BBQ 咁樣呢，就有得即場燒嘅，係啦。咁呢度嘅種類呢，就會比較多啲啦，即係好似香港嗰啲 BBQ 咁樣啦，係啦，就係好多選擇真係。跟住然後好多啲腸呢，因為平日我係唔點食腸嘅人，腸啊丸嗰啲我都麻麻地嘅，但係嚟到日本我就會食咯，因為知道佢真係用新鮮嘅豬肉去整咯。咁佢有好多一份份嘅嘢，其實已經整好晒啦，因應你自己要嘅嘢啦。咁你直接睇住個價錢，你跟住買咧，執好晒咧就可以過到去 cashier 嗰度俾錢，跟住就可以攞出去燒噶啦。其實如果坐出面嗰啲位咧，係會望到海嘅，真係好闊落好大。咁咧選購好食材咧，咁而家咧就可以燒啦，係啦，係好似我哋香港嗰啲港式 BBQ 咁樣嘅，同埋呢個地咧好乾淨咯，即係啲人咧就好中意嚟呢個地方。咁嘢飲咧就係呢度嘅。咁啲嘢飲咧就係可以自己斟嘅，好多唔同類型嘅選擇都係唔需要錢嘅，有冰水啦，有咖啡啦，有蜜茶啦，跟住咧仲有咖啡拉提啦，係啦，烏龍茶啊，橙汁啊，百事可樂啊，咁嗰啲全部都有嘅。咁洗手間咧就喺而家呢個男士行緊出去嘅呢一個位置啦。咁同香港就好唔同啦，佢直頭台面咧係會有一啲醬料同埋鹽啊嗰啲咧已經擺到俾你做調味料噶啦，即係如果你覺得佢哋醃製嘅唔夠咧，你都可以額外再喺呢度自己加嘅。都好乾淨嘅呢度，係佢咧就跟住擺呢度就可以直接燒咯，係超級方便咯，有個網，好靚啊！睇下出晒煙啊！呢個燒雞肉已經燒好啦，一陣就已經試下先。我的天！有燒腸，其實呢度好多嘢食，然後呢樣都好新鮮。係啊，呢度仲有一樣有特別咧，就係呢個燒飯團，啲香港人最中意食嘅。咁而家值得可以喺呢度燒，仲有魚啊，仲好多嘅種類咯。跟住咧，我哋就啱啱喺嗰度撳咗一杯ice latte 出嚟，跟住再配埋再溝咗 ice 嘅 cappuccino， 佢係用呢度日本嘅雀巢嘅咖啡咯。唔使錢㗎呢個。
入場費咧，呢度就900 yen 一位，咁已經係包咗嗰啲爐具啊、盤啊呢啲咁嘅紙碟啦，跟住筷子。咁我啱啱咧就嗌咗一個呢個燒窿個少少，係應該係煙肉包住啲肉嘅腸咯。哇，都好靚啊！呢個都好吸引啊！咁我唔客氣啦。蝦頭好食，好新鮮，好新鮮，好新鮮。入邊飯嚟啊，咁得意嘅。我哋嗰次翻住食嗰隻啊。好，唔該老豆。好正哦。哦，糯米嚟嘅入邊，妹妹。哦，糯米飯。糯米飯。多意思，有好多口水絲。唔使點嘢，夠味。不過點會搞到咁樣整出嚟嘅？好大風啊，不過好好食啊嘛。好凍。每一日都冇停過，就係食，瞓醒又食，上車又食，去到餐廳又食，坐翻車又食。風過嚟㗎，翻埋呢呢個 open up area， 所以係會有啲風嘅。可以試啲。點解俾唔啱啱呢個嚟㗎，呢個係 OK。你食過？啱啱呢個嚟㗎，呢個係一嚿金沙骨，佢係滴汁。使唔使咩啊？使唔使點嘢咧？夠唔夠味道咧？好正，好多就係啲油脂直出嚟，超正，細個食堂門口咧，仲有賣500 yen 嘅甜番薯片咯，好似薯片咁樣，仲落咗蜜糖，好好食，大家記得買嚟食啊！